邊個人最想邵子峰同無良軍師水哥唔妥咧？邊個人最想咧？各位聽多次，各位水唔定打嘢就話，你係咁請佢做嘉賓，係咁請呢個做嘉賓，嗰個做嘉賓，咁即係點樣樣？即好似係趙子峰做二五仔咁咯。但其實佢諗通啲，平靜啲，再諗先，因為佢已經好啦，有留言話峰哥光頭佬頭先解釋話呢段錄音係你同佢先至有，峰哥你去聽下。好啦，呢段錄音點解係我同佢先有啊？我冇收過呢個錄音啊！呢個錄音我係呢2日先第一次聽到。咪即係你？如果我一早話如果我一早大家明白一樣嘢先，聽我講，大家明白一樣嘢先。如果我一早有呢個錄音，點解我唔係一早攞出嚟喐啊？光頭佬，你哋諗一諗。我同光頭佬係12月份開始，佢同我講話水哥唔中意喎，大家記唔記得？如果我一早有呢個錄音嘅話，點解我唔係喺12月份攞出嚟，而係而家4月我先至攞出嚟呢？因為我係喺今日定係尋日第一次聽呢個錄音，我聽到之後我非常之嬲，因為我好明顯聽到呢個光頭佬就係喺我同埋無良軍師水哥中間喺度搬弄是非，唯恐天下不亂。你就係要搞分化，佢挑撥係佢哋嘅強項，係佢哋嘅。光頭佬，我喺呢度公開同你講，我希望你對公眾作出解釋。點解你要喺我同埋無良軍師後面講咁多我哋嘅壞話？你到底喺度做緊啲咩嘢？你係代表邊一方嘅勢力嘅？唔係我就唔明嗰個人。請光頭佬，你清清楚楚咁樣交代。唔好終日喺度屈我，屈鳩我又賣 MDMA， 屈鳩我販毒，屈鳩我講你老婆做雞，屈鳩我將河馬仔嗰張相攞出嚟。冷靜啲先。首先我就話頭先有個人點解覺得光頭棘同頭先嗰兩段對話係同你講咧？佢有咩見解？可唔可以俾我睇下佢個 message 啊？邊個 message？即係頭先有個人話你呢段語音，另外嗰個人即係佢係兩個人對講嘅。佢話另外一邊就係你嘛，即係佢話呢段錄音係你同我講。係啊，係咪咁嘅意思啊？定係我 get 錯咗？即係佢而家嗰個光頭激就同緊人講話有劇本啊嘛，唔使應佢啊！你唔使帶風向啊！我好清楚另外一邊嗰個人係邊一個嚟。不過我驚我危險啫，我小朋友。你好想知係你好想知係邊個講緊同佢？你去問佢啊！你去問光頭棘啊，好冇？佢答到你㗎，佢嚟㗎嘛？呢個係咪先？大聲冇用啊！呢個係嘛？多謝你意見啊！多謝你意見，大聲冇用。咁我都唔知幾時應該大聲。你哋個個叫我冷靜。我連嬲都唔俾，咁點咧？唔係，你唔想知道嬲得，你嬲得。點解我唔可以嬲咧？各位係咁叫我冷靜，咁點咧？做埋呢啲。